大家好啊，我係史提集急便嘅史提啊。今日咧就想介紹翻呢一個住宅穿梭升降機大堂啊。咁其實佢就喺呢個中央會所駁住平台嘅位置度上翻去。咁其實咧實質嘅位置咧就喺黃竹坑站呢個 Southside 嘅商場3樓啦 ，City Super 嘅隔離，咁就會揾到呢個門㗎啦。咁因為都要住戶先入得啦，咁所以就都要有呢一個住戶證同埋八達通卡咧，先可以入到嚟嘅。咁呢度就係3樓嘅位置啦。其實咧平台一出嚟咧，好正啊！呢個有冷氣嘅。咁啊，暫時第5期其實未入伙啦，咁所以佢呢度都冇顯示到。咁咧呢度都係中央住客會所嚟嘅。咁咧，其實好正啊！呢度一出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呢一個中央公園㗎啦。今次咧就帶你哋由海盈山呢邊咧行返去中央會所啦。1期嘅車場入口就係呢度，車路入口啊，唔係車場入口。望咧就係5期啦，咁5期咧今年年尾都入伙啦。其實你望下佢呢個孔雀門幾靚，遲啲帶大家開箱再睇下啦。睇下室內籃球場係全場嚟㗎。今次嘅介紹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